佢哋要去影相嘛。多元平啊 OK，因為以前 OK 其嚟㗎。實個喎，阿潘仔成日都食啊，潘仔成日都叫我哋去食飯。潘仔幫我完翻工，而家而家佢又成日揸車落大埔食嘢，佢年年都用翻嗰個我覺得唔同㗎，但係佢年年都係門口，但係冇乜人高為主。係啊，冇乜人去，偏啊嘛呢位。係啊，就是这个维他，聖誕節，教會就冇嘢搞。有時25都已經 fix 死曬咁滯，跟住24號放工就入翻嚟放啦，都好嘅嘛，又唔係啦，跟住25號晏晝已經開始諗嘢食。死咯，仲未搞喎，琴日有 party 啊，聽日翻問下先。有件事嘅我都唔知啊，搞到好似 OK 嘅，冇乜所謂，要整就即刻整，唔使整我。我到而家都冇食過。都冇，但我唔係覺得貴，我覺得係好食，我覺得好難食，火鍋又好貴，火鍋又唔係啊，其實唔係食跟俾人有我唔係指著嗰個食㗎，我係指著嗰個情意結嚟㗎。我真係見過以前聖誕節我咪話我見到人哋帶我哋飛，跟住望咗人哋入邊食，跟住覺得好正。喺屋企攞俾人。我咪上一次咯，又唔至於要破產嘅時候，都係。咁大個情意結。喂，其實我哋都有食嘅，舊年都有食，不過我哋食咩啫嘛？食早啲食咯，即係唔係一定要嘥年嗰幾日咯，12月頭食咯。咁真係好貴嘅，因為食係啊，蒸一食成100幾蚊啊，一個人。我都唔捨得咯。有咩？自己食啊！但係我哋平時行水都係坐街邊食。但係嗰間嘢係咪都 OK 啊？有入邊有得食堂食定還是係要坐咩蟹粥嗰間咧？喺中嗰間坐入邊咯。不過可能要坐街。其實我寧願坐街，坐入邊好逼。坐街佢可以都焗啦，同埋坐街佢可以開多啲台，開大張啲啊嘛。咁佢坐入邊就 fix 咗，咁咪坐得勁逼咯。係啊，跟住我琴日勁搞笑。唔知講開啲咩啦，跟住狼杯嗰啲啦，跟住又唔知講開啲咩，我話狼杯咧，我話係啦，我唔做嘢，阿 Kevin 我你咪翹埋手，就係完全唔諗住幫手狼邊個問杯啊你啊？聽過咯，我你自己翹埋手，完全唔諗住幫手狼杯洗嘢。佢話唔啊，我話我好耐唔做，洗得又唔乾淨，你唔會想用。跟住佢話係㗎，跟住我係啊，我阿家都係，我阿家洗身係倒瀉梳嘅咯。我有洗過，但係我話你洗身都倒瀉。唔係㗎，我有洗㗎，我攞嚟洗㗎。係咪就倒瀉咧？冇倒瀉。跟住你知我講完呢句報應，阿 Kenny 點解無啦啦掃完之後茶杯倒倒瀉成褲都係，跟住到嗰件冷衫我袋住啲褲，跟住咪得個歌勁爆笑，跟住 Kenny 勁冇意思，跟住我算啦，我慣咗慣呢個價格。太勵志，聽唔到。好講笑啊！我嗰日其實冇啊，我都整次我媽幫我醃曬啲金針米蒸雞，跟住抌喺飯盤之後，跟住炒個菜心，跟住蒸條魚啫嘛。我知啊，超話 Auntie 啲咁就呢隻雞好食啊嘛，係啊。跟住燒雞乜？因為我豉汁蒸食湯魚，跟住佢就好中意食，好中意食豉汁嗰個蒸嘅嘢。係啦，佢就食喺邊度學起成斤咧喺度撈飯。超好中意食蒸魚。哇！接晒鏡啦！犀利啊！接晒鏡。佢話唔食話超多。係啊。我係好肚痛㗎。唔係啊，但係南方面一定係佢話啱整嘅。你講得。我煲咗個木瓜雞腳魚尾湯。哦，係啊，有講3餸1湯啊。係啊。哦，咁好招呼我想你屋企唔會有喎。好。招呼你哋。係啊，你屋企本身都好會送嘢。係啊，不過就唔係好似啫嘛。我唔係招呼係。
打嚟話，我喺樓下可以開飯。跟住我未準備好，我都要出啲本身。你突然間早咗我未整。如果唔係一齊得嘅。你嗰陣係啊，喺邊度嚟睇？但係我係啊，而家個禮拜一去，但係我哋打一堂都跟住一齊嘢打，有幾多錢啊？好大嘅，要幾啊？我問你，我真係有啊，腳有咁腰又，但係易唔易玩咧？唔要。我嗰日跟阿健喺度學會出，佢喺度教我喺度笑，哇！你做乜勁嚟？原來啲 pose 係唔係睇落好似好易，但係好難。講泳跳到係睇好似好易，但係做唔到。因為小姐聽到佢教我泳出到嘛，得喎，幾時揾佢打次交啊定唔知乜嘢？係能嘅。咁小姐咪打。我聽星期6蚊仲真係要做咧，但係而家我哋話全部嗰啲大。Facebook 咯，我知。係啊 ，Facebook 係啊，呢個就係 Facebook 嘅時間啦。跟住我又要去整 PPS 啦，又要去 cancel。啫嘛，你咪用 SOP 係啊。跟住仲有咩？頭一回覆數卡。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咧，我唔會喺我他條嘅時候做呢啲嘢，所以我做咗好耐都未做。係啊係啊。我同事今日講開咧話人咧個簽名咧，即係真係會同家長簽嘅時候都會唔同。佢話佢想 cancel 有一次就係佢真係想去 cancel 個戶口，咁就要簽翻啲唔係，但係簽極先簽翻。咁佢又對咗身份證啊，但係佢都好想叫佢試下跟翻嚟簽，跟住佢話好似冇自己冇名咁樣咯，只係臨冇咁樣，但係都係唔得，跟住最後都係話即係對翻戶口就可以得咯。但我都係㗎，我都係簽翻以前。簽全英文，簽足3個字。我知，因為簽契得咁，我唔係因為我轉過啊，我簽我就係話我由細到大都冇簽過，即係我應該由我要開始簽名，可能方7開始都已經，我都覺得好奇怪，曾經有諗過要簽。solo 嚟啊嘛，係啊，但係我見得自己花錢。係，我都有諗過 local 聽。係咯。而行街行到成天咁，或者係咯，我應該係上去睇下。我哋落車跟住我上去睇下先。嗰啲叫我